好啦，翻到嚟第二節有嘢問煲呔，咁頭先係講咗呢個民主黨嘅區議會改良方案啦。好啦，咁啊頭先啊蔣超雄頭先就講到話，其實呢個方案係我哋自掘墳墓褪咗軚，咁就令到換嚟呢個9票嘅民主黨支持呢個方案。好啦，咁有啲人就有冇9票係咯，未必有9票啦。但係有啲人就話啦喎，嗱。阿何俊仁都話過啦，佢就而家俾人話佢背叛香港嘅民主，喺度倒退緊民主嘅政制咁樣，一個更加爛嘅方案，你都仲要支持翻佢，換嚟就一塊咁細嘅餅仔。但係有啲人就咁樣去批評咯喎，連阿何俊仁自己都講，如果呢一刻我唔去爭取，我哋得嚟嘅咩都冇，咁啊行唔到㗎咯喎，又原地踏步，又好似衰過佢而家咁樣行咗少少一細步喎，咁我點睇呢？我諗唔係唔爭取。正如佢哋應承咗，佢都話唔係唔爭取啊。不過個分別咧就在於你而家咧話我接受咗佢呢個方案，你一接受咗佢咧，你即係話你同意咗佢而家行呢一步。我哋而家唔同意佢行呢一步，我哋而家要佢保證我哋個終點喺邊度。佢硬係唔肯嘅時候咧，我就係唔肯啦，我就係唔同意咯。即係嗰道氣係好緊要啊嘛。你如果嗰道氣都冇埋，唔緊要啦，總之嗱，你俾少少我先，係嘅，我知道未必行得到最終點，不過我幾多我都要住先。咁你嗰個即係，我覺得最近年青人寫得有段嘢幾好㗎，唔好跪去哀求一啲原本屬於我哋嘅嘢。係咯。喂，民主係我哋啊嘛，你而家話我哋當家作主啊嘛，港人治治啊嘛，咁你而家點啊？你而家呃咗我咁多年喎，咁講唔掂嘅，你又去釋法喎。咁而家為我話你講清楚，一定要俾我哋，咁你都唔肯嘅時候，我就即係我呢度氣唔會蝕俾你。係咯，即係有啲好原則性嘅嘢，既然你係咁就咁，一係一，二係二㗎啦嘛。點解可以阿梁愛詩又話原來未睇報紙就發覺原來仲有得傾嘅，跟住嗰班建制派嘅人一開波就話你哋呢個區議會方案又好，或者你哋呢個普選聯建議嘅一個新嘅政改方案又好，佢哋都話唔得嘅，同呢個人大嘅決定係唔同嘅，同個基本法有抵觸嘅。即係雖則就話政治就瞬息萬變啫，可以今日嘅嘢同聽日嘅嘢唔同，但係佢哋成班人突然間一齊就係啦，今日嘅我哋打到尋日嘅我哋，咁樣一個唔知峰迴路轉定係點啦，我真係唔知點樣形容，係咯，柳暗花明啦，可能就係。梗係唔係啦，呢啲就最經典嘅搖尾狗，純粹就係傀儡啦。阿爺話乜你就跟住乜。阿爺唔出聲嘅時候，你就懶咩雷鋒咁樣，好堅定。點知阿爺阿爺轉咗，得 OK 冇問題。係啦，幾核突啦你話？真係，但係偏偏依班人就係佔咗立法會入邊嘅好大部分嘅議席，好多時候哇，真係同佢辯論，又話真理越辯越明，佢哋都會搬依句出嚟講㗎喎。但係去到某個位就突然間自己停咗，好似唔討論呢件事啦。佢哋連黨綱都講埋啦，爭取0708啦，跟住連黨綱都改啦。阿爺話乜佢就乜嘢，根本邊度有原則嘅啫？呢班人係冇就係爭咗禮義廉最後一個。係咯，即係所以有時候網民嘅創作力真係非常之表達到一個社會嗰個意識，或者表達到啲真理嘅，我覺得。即係唔好話佢哋激進激動，即係你話你落區踩場咁樣，你去否定一啲嘢，你鬧佢，即係好連曾蔭權都話啦，619辯論嗰日佢就話好似阿余律師依班人就話代表住一個話係一個激進，又話咩都為反而反咁樣。係咯，同道中人喎，我點樣咩同道中人啫？即係你話佢哋鬧，呢即係好似我而家鬧你，你就唔聽㗎啦，好似你唔尊重我咁樣。你講粗口。係啦，你講粗口咩街咁樣，又話唔知問候邊個咁樣，咁你又你好似覺得你唔尊重我，所以你收翻個説話，我先同你傾落去。冇，佢哋一定講粗口呢個個人嘅喜好問題啦。即係我哋做老師嘅，我哋一定會嘅。我哋即係都要守住呢條線。不過即係我覺得唔係話呢啲個人喜好唔喜好，即係其實嚟緊咧好簡單啊，葉君豪，我哋呢啲守住底線嘅人咧會被抹黑成為啲激進嘅人。係咯。咁然後咧佢又會將我哋咧就擺埋成集，我都叫長，又話我激進啊，又話呢啲全部嚟搞破壞啊，嚟咧咁佢一定係將我哋咁
即係將社民連、公民黨一伙人，然後我哋就即係反對就係激進。我記得你上堂同我講咧，你話即係你都已經已經話講過話啊，好多人話你張超雄啊嘛，社福界長毛咁樣。但係你上堂同我解釋過，即係其實你話你激，你一啲都唔激。係啊，我覺得我一啲都唔激。邊一忽激啫？我冇嘢激，我邊度有激啫？嗱，老實講，我喺大學度建制到唔建制啊？大學度教緊書，我以前咧喺美國咧，我有一間機構嘅主管，我做咗好多年，我係管理層嚟嘅，激乜鬼啊？我係非常之溫和，而且係應該咧絕大部分時間喺建制裏邊嘅，而家都喺建制裏邊。咁問題就係我嘅而家香港係極右啊嘛，香港係好激㗎，香港政府好激啊，香港政府激到好緊要啊，因為佢係不動如山，你個世界冧咧，佢先至會喐一喐。死咗人咧，我做少少嘢啦。佢激到即係可以咁多年應承咗你嘅嘢唔俾，再喺法律上講唔掂嘅話，我釋法係嘛？民生嗰啲嘢佢唔死人冧樓佢唔做，講就講到天花龍鳳，完全係一啲都做唔到嗰啲。咁佢幾激啊？你話無論喺我哋嘅社會保障制度啊，我哋對啲病友啊、房屋啊，你睇下幾激啊！即係我係唔起居屋啊，我係唔幫你班友咪自己搞掂咯，俾地產商揾笨咯。世界上冇乜地方會係咁㗎。係咯。即係完全幫晒地產商，幫晒有錢佬。所以話咧，即係我上另外一堂咧，都另外一個 Miss 就問過你哋呢班80後就話之前有調查指出話你哋對香港未來前景唔樂觀㗎喎，咁樣即係點樂觀啫？即係我讀書讀完出嚟學嘅嘢，我將佢應用翻喺社會運動又好，或者喺同人哋去辯論一啲議題都好，係咯，即係揾份工都難啊！有啲人即係而家好多人揾工問長問短就問你屋企做乜啊？你做緊乜啊？咁樣即係我之前試過見嗰份工就係話你政黨搞嘅嘢得唔得㗎？好似唔穩陣喎咁樣，你會冇晒時間做正職啊？又或者話你政黨做啲嘢好似影響到你工作表現㗎喎咁樣，即係好似我覺得我自己有啲嘢係應該啱對與錯，自己有個即係有理性去討論㗎嘛。都唔得。最後唔知啦，即係話覺得時間安排唔到啩咁樣，未有歧視政黨法，即係反歧視政黨法。即係有時候就係話，好似我入得從政，即係好似而家啲香港人覺得咧，政治咧就變咗啲污糟嘢嚟嘅。你一掂佢咧，你就好似抽唔翻出嚟㗎啦，踩落個泥凼度咧，踩出嚟，你隻腳都係污糟嘅。你就變咗將來，從政唔好講呢啲啦，你揾啖食都揾唔到，可能講咩政治啫咁樣。呢個社會就激咯，即係喺歷史上都發生過呢啲嘢㗎，即係喺美國都係有個麥卡錫時代，任何嘢有少少就話你係共產黨，一共產黨咧就拉㗎。咁即係而家調轉啦，我哋即係咁你一黐埋咩政治啊、80後啊，你啲就激啦。係啊，我都驚㗎，即係好似。即係我而家因為啲同屋企人翻大陸，又同啲朋友翻大陸，跟住第二個問你有冇回鄉證啊？你夠唔夠膽翻啊？你一翻去你張證攞唔翻落嚟㗎喎，一搞到我都怯咁樣，好似一翻去見到啲公安，我好似要閃唔閃避唔避好咧？即係抄我袋抄到有本唔知咩書，又話你呢啲顛覆國家又唔知咩啦，翻到去宣傳呢啲顛覆政權嘅罪名啦咁樣，即係你話激。即係睇下你同咩比啦，即係你話法國年年都有搞學運、搞工運，啲學生衝上街示威咁樣，燒車又成，咁嗰度政府咪有包容佢，唔通拉晒佢哋翻去坐監咩？咁冇得咁講噶嘛。係。坦克嚟先。咪係咯，坦克喎你話即係呢啲都係坦克你話激唔激啊？6·4即係最激啦。我哋真係支旗仔苦行填下字咋，咁都唔得啊！死唔死啊？真係。好啦，第2節就講到呢度，陣間第3節翻嚟再繼續傾。